林敏聰作曲嘅，咁啊配翻《心經》嘅詞，咁啊當年都係一個佛教進行社佢哋一啲做功德嘅錄咗啲碟啦，咁啊因為曾志偉同埋林敏聰搞起嘅呢一碟，咁啊講完呢個啦，咁啊講翻我先啦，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啦，我叫 Alex 啦，咁啊我就1986年咧就應該係如果我冇記錯喺金研度做嘅咁樣樣，咁但係我同大家發燒又一樣啦，咁未入音響行之前咧，自己都係聽音樂先啦，係咪？咁啊幾時開始聽咧？咁我可能係十幾歲就開始聽嘅，因為屋企咧有黑膠機嘅，即係當年一座嗰啲咧，咁啊放入去有埋兩個喇叭喺度，四隻腳動高一座嗰啲，我唔知可能啲係唔係都係自己嘅，不過唱到尾自己識走翻轉頭嘅咁樣樣。咁啊其實個碟機阿公嘅，咁阿公驗咗一聞之後咧，我屋企就冇得聽啦，冇得聽咁。到大個少少啊，中學嘅時候咧，都屋企都冇黑膠聽啊，咁去邊度聽咧？音樂圖書室有冇人去過？政府圖書館嘅音樂圖書室，咁你可以俾唔知幾毫子，咁啊租隻碟就帶一格格咁樣樣咧，帶 headphone 聽嘅。咁啊喺嗰陣時就一係聽收音機，一係就去音樂圖書室聽音樂啦。咁啊再大個少少有錢嘅咧，就俾錢聽現場啦。咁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就中意聽古典音樂多嘅。咁啊，如果香港管弦樂團嗰啲咧，董倫嘅時代咧，我已經開始聽噶啦。即係如果大家知道邊個係董倫嘅話咧，咁都係前輩嚟噶啦，咁樣樣。你好細個就？咁十幾歲，係啊，董倫嘅年代。咁好啦，咁啊幾時買第一套 Hi-Fi 咧？咁樣樣，咁應該就係1983年啦。第一套 Hi-Fi 喺阿爾無線電買嘅，地鋪嗰陣時係嘛？唔係地鋪，地鋪。咁啊買咗啲咩嘢咧？Torrance 唱盤、Yamaha 前後級、B&W 喇叭咁樣嗰陣時咧係用咗我唔知幾多個月人工，唔食節衣縮食買嘅，都好重皮啊！我諗起碼半年人工係嘛？咁啊同大家一樣啦。咁我雖然即係聽古典啦，咁其他咩嘢都聽㗎啦。咁譬如講下我喺邊度買碟啦。咁啊，當年咧買碟啊幾笪地方，黃音有啦，上閣樓啦。另外咧，我買得最多咧就係精美啦、精富啦。精美嗰陣時，我同阿威哥廟街係啦，廟街咁啊買唱碟。咁啊，亦都好多唱碟嘅知識咧，就喺唱片鋪同啲唱片從業員大家傾偈咧，就吸收翻嚟嘅，或者係聽收音機。咁而家我咧就介紹一下咧，同大家一樣噶啦。聽歌咧，咁啊，梗係中西流行曲啦、廣東歌啦、西方流行曲啦，或者音樂啦。咁因為我自己都有學下樂器咁樣樣，亦都所以有啲樂器嘅碟咧，我都係中意買嚟聽嘅。咁啊，買都係靠咩咧？收音機、雜誌係嘛？睇發燒書，介紹啲咩嘢？咁啊，唔識嘅咧，咁啊。即係佢話想睇到有興趣嘅就買翻嚟聽，聽咗可能係原來成隻碟得一首歌好聽嘅啫。我諗個個都經歷過㗎啦呢樣嘢係嘛？或者係睇咗書話呢隻正喎，咁另外就走嚟買嚟聽下啦咁樣樣。咁啊，我先嚟兩隻廣東歌先啦。咁一隻碟咧就真係睇書話正嗱，我絕對唔係佢歌迷。但係書本唔係發燒書話正喎咁樣樣，咁啊真係買嚟聽下啦。咁呢隻係咩咧？陳美齡離江曲，離江曲。咁啊華星應該係初華星成立嘅時候咧，都係要嚟打響個 label 嘅碟嚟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嘅主打就係離江曲。咁我有請阿 Carl。